差唔多3年啦，對上一次出差應該係2019年底，我都唔記得啦。我完全唔記得咗機場呢種感覺，同埋出 trip 要做啲乜嘢。頭先勁驚執漏行李咯。今日我去丹麥啊！係我未講我去丹麥做咩喎？丹麥咧今次係去睇 Polestar 3，但點解去丹麥咧？我真係唔知嘅。點解唔係去瑞典咧？今日我就去參加 Polestar 3嘅全球首發記者會，咁就一陣會見到架 Polestar 3啦。咁聽講仲有機會見埋嗰架 O2，即係嗰架 Polestar 嘅 Roadster 嘅 concept 嘅。其實嗰部車之後應該會變成係一個量產車，應該係叫 Polestar 6嘅。Polestar 3就講少少先啦，其實佢就比起 Polestar 2再大架啲。Polestar 2咧，其實佢都定位係一架房車嚟嘅，雖然佢個離地距比較高，咁但係 Polestar 3咧就真正係佢哋第一部嘅 SUV 啦。一陣過多幾分鐘咧，我就落酒店 lobby 就同其他嚟自世界各地嘅記者一齊集合，然後就鴨仔團出發去場地睇我哋嘅新車。到啦，會場到啦。而家入咗場咧，好多人咯！哎呀，哇，真係激親！好耐冇試過出差做嘢嘅感覺，有啲奇怪，陌生得嚟有啲熟悉，有嗰種要開工啦嗰種憂慮，但係實在太耐冇出差咧，都有少少興奮。依家大概仲有10分鐘到咧，就會開始呢個 Polestar 3嘅 Global Launch。出邊係其實擺咗架車喺度嘅，不過攞黑布冚住咗。我哋都偷睇一下先。我呢架過癮喎，睇下先。哇！睇唔睇到 Polestar 電單車。Welcome to the world premiere of Polestar 3. And I would like to take a little bit.發現Cognizant 老細都喺度，可能佢近啊，所以都過嚟睇睇。大家都係北歐人。都話有睇呢部 O2 concept 㗎啦，其實都講咗㗎啦，佢會量產叫做 Polestar 6啊嘛。呢部嘢應該要等幾年，2026年先至生產嘅。咁香港都買到嘅，有人買咗嘅，都幾貴嘅，應該要2頭到啦。咁但係睇嘅真車又真係幾好款嘅。厚咗啲啦，以一架 Roadster 嚟講未夠扁嘅，但係可能真係因為濕 pack 電喺個底咧，做唔到太扁啦。但係啲 design 我覺得真係幾得，畢竟呢個 Polestar 嘅 CEO 都係 designer 出身啊，我諗佢對嗰啲 visual 上嘅嘢真係幾有要求。The next day。依家等緊入去影個 Polestar 3，因為佢有個 studio 嘅 set up 可以近啲同埋單獨影嘅。之前實在太多人啦，而家食 lunch 時間，出邊有好多 food truck 任你拎嘅。
我尋晚實在太混亂啦，而家終於有時間咧，幾分鐘嘅啫，唔係好多，俾我靜靜地講下呢架車。咁啊，容許我攞住本嘢講啦，因為時間真係得好短。咁首先講個價錢先，喺歐洲呢架車咧就賣緊89,000幾歐嘅，咁嚟到香港咧，代理就話大概打埋稅又減埋稅之後咧，意向價都係1.3 mil 左右啦。所以咧 Polestar 大家要知道啦，係過百萬嘅牌子嚟嘅。大家可能對 Polestar 個定位仲未好認識啦，咁但係喺呢架 Polestar 3上邊咧，你就會知道佢哋大概將自己擺邊個位置啦。前後雙摩打呢個係 long range 版嚟嘅，暫時淨係得 long range 嘅啫。咁兩隻摩打加埋咧就有360 kW， 即係大概490匹左右啦。扭力係840 Nm 嘅，但係佢仲可以裝一個 performance pack， 即係嗰陣時 Polestar 2都有噶嘛，咁就會再加大少少嘅輸出，變到380 kW 同埋910 Nm。呢架車咧就係4驅啦，但係佢就講佢4驅嘅時候，其實係一個後驅 bias 嘅車嚟嘅，即係後邊個摩打其實應該會大力少少，同埋佢中間有一個torque vectoring 嘅功能啦，但係佢就唔係用夾碌迫力嗰種嘅，而係中間有個類似中叉嘅設計啦，入邊就有兩個 clutch 咁去調配嗰個扭力嘅。但係咧佢後驅 bias 得嚟，當佢係 cruising 要慳油嘅時候，慳電啊應該就會甩咗個後轆，即係淨係靠前驅去行嘅啫。咁呢個到時真係要試車先知咩感覺啦。佢呢架車咧已經 standard 加咗氣壓懸掛啦，全部都係兩個 chamber 嘅，有升降功能同埋 adaptive 功能嘅，即係每一刻佢都會調校嗰個懸掛嘅硬度啦。5至100啦，佢就講緊係5秒正嘅。如果你加咗 performance pack 咧，就快啲4.7秒 ，top speed 210公里。咁但係你要留意啦，呢架車個電池係非常大嘅，110 kW 嘅一個gross capacity 啦，所以咧架車係會比較重少少嘅。佢嘅重量係2.5至2.6幾噸嘅，所以你知道咩 size 啦。咁嚿電咁大，呢個 range 都唔細嘅。如果 WLTP 佢其實已經有610公里，同埋佢 charging 方面咧係有250 kW 嘅 DC 啦。如果 AC 嘅話咧就 standard 11 kW 嘅。頭先懸掛講漏咗少少嘢，其實佢頭咧就雙搖臂 sporty 嘅，尾就係多連杆嚟嘅。如果你睇呢架車個 size 咧，可能你唔係好知佢係屬於邊個 cat 啦。如果你對比翻 Volvo 嘅 XC90 咧，係非常接近嘅，無論佢嘅車長啦、wheel base 啦，都係同 XC90 嗰個級數嘅嘢嚟㗎啦。不過你就咁睇咧，感覺佢係比較矮少少嘅，即係以一架 SUV 嚟講，我覺得佢就比較接近 all-road 啊、wagon 升高嗰種形態，就唔係一個好傳統嘅高身 SUV 嚟嘅。咁而家呢架車係5座版嘅，究竟會唔會有7座咧？頭先阿老細出邊有講過，佢哋都唔 expect 會有7座啦，因為佢哋想後座嘅空間大少少啦。另一個佢嘅 feature 就係前邊有個叫 Smart Zone 嘅 device 啦，其實係車頭嘅一啲 sensor 啊、雷達各樣嘢嘅。咁如果計車外咧，佢就有5組雷達、5組鏡頭，同埋呢度話12組超聲波嘅 sensor。咁你知 Volvo 又好 Polestar 又好，佢都係 focus 喺嗰啲安全輔助駕駛系統度嘅。咁呢架車應該就係佢哋最頂級嘅一個 product 嚟㗎啦。呢架車除咗剛才講嗰啲性能嘢啦，設備上都係幾多嘅，有 B&W 嘅 3D 音響啦，然後有電索門啦、head-up display 啦，呢部就21寸拎，你可以 upgrade 變22寸都得嘅。咁全車都係 LED 同埋有個好大嘅玻璃天幕。重點咧就係呢架車個 style， 咦嗱幾閃嗱，證明個擾流好勁。其實佢好得意啊！呢度佢做咗一個前翼啊，即係個前翼就唔係頭唇嗰種前翼，而係喺個頭泵把上面真係有個類似尾翼嘅設計嘅。佢就可以將啲氣流帶上去，就少啲一啲叫 vortex 啊嗰啲turbulence 咁樣啦。同埋佢成個造型咧，我係呢一刻覺得好靚仔嘅，滿意嘅。車廂車外都係好 Polestar 或者好佢哋北歐人嗰種感覺啦。咁至於好唔好揸咧，揸出嚟感覺係點咧？到時翻到香港攞呢部車出去試先至知啦。今次嘅 Polestar 發佈會咧嚟到呢度就告一段落啦。我聽日就要翻香港戴翻口罩啦。咁如果大家想知多呢架車嘅嘢，就喺留言問我啦。我睇咗好多部噶啦，雖然都係 prototype，但係應該答唔到你哋嘅。仲有記得訂閱 subscribe CLS， 我哋仲有 IG Facebook 記得 follow 啦。好啦，下次見，翻嚟香港見啦，拜拜。